冇可能平得過我哋。各位咧可能咧唔認得個盒，但係你睇到日本就會記得呢一個咧嗰個杏仁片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好出名㗎呢一個。係啦，你去伊勢丹都會見到有嘅。冇錯，係啊，好出名。咁呢一個咧嗱，打開咗個盒咧，裏邊咧非常精美。嗱，我密切期待啊呢一個。絕對唔會令你失望嘅。嗱，應該好多客戶，好多客我哋見到啊，一定喺日本買過手信。Lucy 係啊，呢一個好出名嘅呢一個咧，出名㗎，係唔甜但係好脆，我哋可唔可以即刻試食咧？我食過啦，我收過啦呢個。呢啲咧買嚟送禮咧，全部都係非常正嘅。日本薄脆嘅杏仁片入邊仲要夾咗少少嘅一個朱古力，係好好食，有裏邊係夾住好薄。仲要咧，我揾到啲資料喎。1986年開始賣到而家，被為日本全國日本人傳奇銷售最出名嘅杏仁片。日文咧，佢咧呢一個咧被為叫日本熱片喎。係啊，佢係超出名。但係你可以見到咧，佢嗰個厚薄嘅程度，唔係同你講笑嘅。呢一個薄嘅程度咧係非常之考究嘅。一個咧 A2B 就係如果12片裝咧你唔夠食，嚟我哋有16片裝，16片裝咧就靚仔啦，鐵盒可以留翻中秋煲蠟。我哋收過啦，經常啲供應商好中意送㗎。係啊，嗱，係超多人送。係啊，因為鐵盒係又靚又靚。然後如果你話16片裝我都唔夠食喎，咁點咧？仲有大啲啊！我哋有再20片裝，係20片裝依然都係鐵盒大少少啦，框聲 OK， 係啦，20片裝嚟啦，哇！你睇下幾靚仔，嗱20片裝又再靚仔啲嘅排出嚟。佢呢個哇都係鐵盒嚟㗎喎。係啦，呢一個咧20片裝。哇！呢個我未見過呢隻款喎。梗係啦，呢一個咧我印象中咧香港係唔賣。凹凸嘅係啦，呢個係喎。凹凸嘅，因為呢個片裝咧係多好多，然後一打開，哇！我整你個掣咯，靚到係啦。有片嚟㗎。呢個32片， 32片。32片。